就恭迎法師入場。如果係要接觸人嘅時候咧，你要不斷去自己學習啦，去同人之間交往啦。咁其實我哋師公教我哋咧就係話對人嘅時候，你要大家去磨練嘅，即係話你喺人嗰度去磨練嘅時候，你嗰啲覺啊，即係嗰啲自我啊，或者係好主觀嘅嘢咧。其實你慢慢去磨練嘅時候，你會咧比較客觀學習喺嗰度學習嘅，即係我哋師傅話齋就係磨到你圓圓滑滑咧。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修行嘅過程咯。無論你修行出家，你都係不斷真係去鍛鍊啊。去適應啊咁樣，咁呢個係靠乜嘢呢？就係靠佛法啦。所以其實而家好感恩就係話佛法帶俾我一個不斷學習嗰個磨練啦咁而家睇嗰個氛圍咧，大家都對佛法啊同埋嗰個活動咧都好用心啊！我哋都想話做一啲慈善嘅嘢啊，同埋公益嘅嘢啊咁樣咁變咗大家個人生啊，大家個嚮往啊，都比較係有一個正確嘅方向咯。所以日後我喺普光明寺咧，都繼續去同佢哋一齊互動學習啊，搞多啲活動啊咁樣咯。